邊度？我哋落兩格先，係啦，我哋一路見下大家先。我哋今次嘅掌聲歡迎張國仁嘅時候啊 ，thank you。我哋先等兩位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好，hello 大家好，我係 Jeffrey，好開心可以喺週末見到大家啦。咁希望大家有一個美好嘅週末，同大家過一個愉快嘅下午。大家好，我係 Rance 楊思榮，我喺戲裏面飾演孫麻，多謝你哋嚟睇。Thank you。咁啊，不如先同兩位傾下偈啦。今次大家睇完一個以 Wake 為主題嘅電影，其實開拍前兩位要做幾多功夫先可以令到大家最後見到呢一個製成品咧？最深刻嘅過程、訓練嘅過程，不如同大家分享下。咁我講先啦，因為我覺得首先呢一套本身係關於 Wake Surf 啦。咁我本身係同戲入邊嘅角色一樣，係完全都唔識咩係 Wake Surf。咁所以其實到可能一開始訓練嘅時候會有啲驚啊，同埋有一個未知之數喺度，因為我記得第一次玩嘅時候會係咁跌落水啦，係咁失敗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企唔到喺塊板上面咧，基本上你係冇得拍㗎。咁所以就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我就覺得其實好迷茫喎，好沮喪喎。咁就好似人生咁啊，因為人生咧長期都會跌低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又覺得，跟住有一次就我記得，上到水啊，即係起到板啦，即係企到喺塊板上邊，我就覺得，原來係咁興奮嘅，同埋嗰個腎上腺素係好上升啦。咁好笑咩啫，係咁㗎啦，要分享啊嘛。咁你去到一個一望無際嘅大海嘅時候，你就覺得係好自由自在嘅，嗰個有一種萬馬奔騰嘅感覺。咁去到我繼續係 OK 好。咁去到萬馬奔騰嘅感覺之後，我就覺得其實呢個就係人生啦。即係有時咧你就會跌落水，有時咧你就會好興奮。但係當我哋企到喺塊板上邊嘅時候，切記不要囂張。咁當我哋唔囂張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喺塊板度暢遊。Thank you。係啊，就係咁啦，好同意佢嘅分享，我都係咁覺得嘅。我頭先早咗入嚟，咁我就一路企喺嗰度睇大家嘅反應啦，然後俾我留意到一樣嘢。頭先出 credit 嘅時候咧，個背景咪好似好 sweet 咁嘅。我同阿生咪喺塊板喺個海中間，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係咁摸住我個頭。然後佢又過嚟 check 我個頭，咁我要解釋一下，因為我哋呢個雙人滑水咧係好依靠住大家依賴嗰個力度咁同埋個信任。咁因為其實阿生係好叻嘅，佢又唔識去到 pick up 到 Wake Surf，係即係用咗3-4個月嘅時間。咁玩雙人 Wake Surf 咧，我哋好想練得成，因為想有 Aurora 呢個咁靚嘅畫面。咁我提咗佢一樣嘢，由我哋練到拍嘅時候，我最緊要雙人 Wake Surf 跌嘅時候要踢開塊板，因為我哋塊板好近啊，好容易撞到大家。咁頭先睇 Aurora 咧，嗰個後續前面嗰10秒發生咩事咧？就我哋跌咗落海，佢踢塊板，踢咗我個頭度。咁如果你有機會睇多次，你見到出 credit 嘅時候，見到我係咁摸住個頭咧，然後佢咪過嚟好似好 sweet 咁呵我個頭，因為佢好心虛，睇下我有冇事。咁就我第一次睇嘅就係嗰個 credit，原來係咁有心思嘅。係即係特登已經入晒戲啦，即係其實踢到你都唔係特登，即係我係特登啊 sorry， 咁就令到有呢個效果，為咗有呢個效果係開心。咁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多謝你哋。多謝你哋。Thank you。